Hay姐姐過嚟，哎呀，哎呀，要坐低係姐姐啦，哎呀，咁大個人，哎呀，咁大個人啊，咁大個人啊，哎呀，做咩啊？第三級翻嚟係姐姐啊，哎呀，做咩啊？緊張啊？唔驚啊，有姐姐喺呢度，有姐姐喺呢度保你咯，係咪啊？有姐姐喺呢度抱你咯，姐姐時時係錫你咯，係咪啊？姐姐係咪幫你咯？姐姐當你一齊唔返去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嘅兩個一齊等媽咪啦，係咪啊？媽咪會好快返嚟還我哋嘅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媽咪咧？係咪好快返嚟咧？係啊，打電話俾媽咪啊！係啊，狗子好乖住媽咪，狗子好乖住媽咪，媽咪你好嘈邊，阿狗子乖住你，係咪啊？乖住媽咪呀！有小朋友乖住媽咪又要姐姐味，哎呀大個人咁大個小朋友有姐姐要味，哎呀咁重地啊！